考官咧係喐咗我唐太嘅，我見到佢嘅手已經飛緊過嚟啦，咁咧中過水啦，今次嘅 G 牌。中意嘅話咧，記得 like、comment 同埋 share 啦。咁我哋開始啦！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 This Channel 啊！咁咧而家就係凌晨嘅5:30啦。咁咁早先拍片做咩咧？事關咧今日就係小弟嘅考路試嘅日子啊！點解要點半夜起身咧？咁呢個容許小弟咧陣間再同大家慢慢解釋。咁因為我6點鐘咧就要出門口啦。咁而家咧我就整早餐同埋整埋晏晝先啦。咁終於整完早餐同午餐啦，咁咧我一路食仲一路大家講點解要咁早起身。咁試完咧就上網揾咗位教車師傅啦，可以喺廣東話教車嘅師傅入邊咧，應該屬於頭幾位嘅人嚟嘅。咁以免大家唔知咧，我喺香港係有牌嘅，所以我一開始第一堂上咧，其實都已經差唔多上手啦。咁但係保險起見咧，就操多幾堂咁樣啦，總共上咗4個鐘，分咗3次上咗4個鐘。因為個師傅嗰個教法一路都唔錯啦，咁就冇諗住轉師傅嘅，係咧瀨嘢嘅就嚟啦。咁佢就幫我 book 咗13號，即係今日嘅1點鐘去考車。咁但係咧，佢就話今日咧，我前面咧就有2個學生，咁個考場咧就喺 Lindsay 嗰度。咁呢度就距離嗰度咧好遠嘅。咁每一個學生考之前咧，仲要操多1個鐘嘅。咁佢嘅唯一方法咧就係將我哋 group 埋一齊，首先車晒過去先，然之後咧跟住就等逐個考咯。咁所以咧，點解我要咁早起身咧？就係原因係就翻第一個考生去嘅時間，而且我咧係第一站上車，咁即係我係第一個起身，然之後最遲嗰個考。我覺得呢個真係好不利嘅條件啦，即係你需要緊張6-7個鐘你先去考車。第二個不利條件咧就係平時呢個時間咧，我係啱啱瞓冇耐。咁琴日我就特登早啲瞓啦，11點上下就瞓。咁但係咧，我瞓到1點幾就已經起咗身，所以咧而家我個精神都係唔係咁好。咁所以我頂住呢2大劣勢咧去考車。咁但係個師傅咧就話佢喺 Lindsay 嘅考場嘅 passing rate 咧係98%。咁我希望咧我唔係剩翻嗰2% 啦。但係今日唯一好處咧就係佢係過嚟接我嘅，就唔使我自己搭車。因為平時學車咧就係我自己搭去 Fringe 個站嗰邊學嘅。因為大部分學車都唔係喺市中心學，因為太多車啦嘛。咁而家時間咧就已經嚟到5:51啦。咁我即刻執袋先，咁咧就出門口，然之後落到樓下咧再同大家繼續講。好啦，大家咁咧而家已經出咗門口啦。咁咧，今次嘅路試對於我嚟講咧相當重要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我有超過2年嘅駕駛經驗啦，咁我可以直接考 G Class。若果 fail 咗嘅話咧，就要隔1年先至再考 G Class。就代表咧，若果我今次 fail 咗咧，我就要考 G2。咁但係攞完 G2，你下年都係要考多次 G，又麻煩啦，又要俾多啲錢啦，係咪先？用我呢個故事話俾你大家聽咧，揀一個師傅少啲學生咧，都係一件好事嚟。就唔好咧上網揾一啲咁熱門嘅教車師傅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會好似我咁樣啦。朝早出嚟咧，5:57咧就已經落到嚟喺度等緊佢到啦。咁因為陣間咧車上有其他人嘅，咁就唔係咁方便拍嘢啦。咁因為等緊車同時咧，就同大家講下咧，我究竟學車咧學咗最重要嘅係啲乜嘢啦？咁第一咧就係紅燈右轉啦。咁呢樣嘢咧，香港係唔會有嘅。所有嘅十字路口啦，或者所有嘅路口啦，除咗佢有牌話俾你聽唔準右轉之外咧，所有紅燈都係可以右轉嘅。但係你又要睇人啦，又要睇車啦咁樣啦。咁但係的而且確咧，呢樣嘢係比較獨特少少嘅。咁第二樣嘢咧就係綠燈左轉，係你要睇埋對頭嘅車嘅，即係對頭嘅車係唔會理你嘅。你嗰個路權嘅次序咧係好低嘅，你要等到對面嘅車冇晒啦，然之後人冇晒啦，咁基本上咧去到轉黃燈你先至可以轉到彎。綠燈左轉係超麻煩。咁希望咧今日唔會有好多綠燈左轉啦。咁但係咧我問過咧呢度嘅行程咧，就算你係一個完全嘅新手，即係未揸過任何車嘅。咁佢大概佢覺得係話10個鐘就搞掂。我個人認為就快咗少少嘅。
A few hours later，大家好，咁咧我就已經跟完一個圈車啦。咁何謂跟車咧？因為我係第3個人考嘅，咁咧第1個人考咧，佢都係考 G 牌，咁我就跟佢後座啦，咁一路聽住師傅講解路線咁樣啦，咁就了解多啲嗰啲路線。9:21啊，佢離我考咧都仲有3個鐘，1點前啲11點幾咧，應該就會同我練車，咁應該就等多2個鐘到咧，我就可以上車啦。咁咧而家呢個商場咧，其實大部分嘅鋪頭未開啦，咁呢個可能就係小鎮嘅超啊。咁順便講一講啦，點解會要考車咁重要咧？原因咧就係因為我哋打算搬出市中心嘅，未決定究竟係會同一啲以前嘅同學去一齊去合租啊，定係自己去租一層啦。咁但係基本上咧，我哋都認為咧，其實市中心真係唔係咁抵玩。咁雖然咧老婆喺市中心翻工啦，咁可能到時咧，都需要車出車入，好似住得遠啲咧，其實嗰個成本係平啲嘅。揸車咧就可以去啲遠少少嘅地方，咁就唔使成日咁悶咧，都係downtown入邊，因為downtown咧其實冇乜嘢好玩，亦都冇乜嘢好睇。咁所以如果你想去睇多啲唔同嘅風景啊，或者去多啲唔同嘅景點玩咧，基本上揸車係必須嘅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啱咧就練完2-3轉車啦。最大嘅問題應該係講啲判斷力有啲弱啦，而家唔知係咪因為唔夠瞓嘅關係。有啲唔好嘅預感啊，有預感會肥佬啊，希望唔好啦，我唔想再考多次。好啦，完咗之後再拍片俾大家睇。A few hours later，轉眼間咧，我就已經翻到屋企啦。咁而家嘅時間咧係5:03啊，記唔記得一開始咧我係幾點起身嘅咧？冇錯，係5:20，5點半開始拍片嘅。咁即係咧我用咗12個鐘就翻到嚟屋企啦。咁都講一講我考試係發生咗啲咩事啦？咁大家最在意嘅成績就係我究竟合唔合格咧？我可以話俾大家聽，我喺考嘅過程中咧，嗰個考官咧係喐咗我唐太嘅，然後我係 pass 咗嘅。pass 咗就拎到呢張咁嘅駕駛執照啦。咁咧真嗰張駕駛執照咧就會遲啲再 send 過嚟嘅。咁而家咧我就係一個有 G 牌嘅人啦。咁今日我考嘅時間係1:3，咁咧就比較多車嘅。咁如果係早啲嘅話咧，其實會好少少。跟車去跟人哋練車嘅話咧，其實啲車冇咁多嘅。我嗰個考官咧係嗰個市場咧最老練嗰個嚟嘅。咁即係佢話做咗10幾年嘅呢個考官，係會 keep 住講嘢嗰個考官。咁又好又唔好嘅。佢 keep 住講嘢咧，其實係一路提醒你有啲咩嘢做得唔好，你可以去做翻好啲。講得其實都相當快嘅，相當 native， 相當快。咁咧，所以若果你聽唔明嘅話咧，就好有機會令到你分心。係一紮烏蠅喺你耳仔邊，一路飛入你個腦裏頭，救命啊！好唔好彩咧？我喺一個好簡單嘅位嗰度咧，佢叫我轉左啦。咁轉咗前面嗰個十字路口咧，咁啱有一個路口咧係入停車場嘅。然之後咧，咁有架車咧就打算入停車場打左燈啦。咁我喺遠距離就咁望咧，我係以為佢係同我排同一條隊，諗住駛去嗰架車嘅後邊。然之後個考官咧就轉我唐太喎。咁我心諗嗰下係瀨嘢啦，係咪先？如果個考官通常轉你唐太啦，或者係踩你個迫力嘅話，基本上你都 fail 噶啦嘛。咁我心嗰時咧已經涼一涼，唉，實瀨嘢啦，錯啲咁基本嘅嘢。我不禁倒抽一口涼氣。咁有一下咧，又係轉左。一般嚟講咧，轉左去扭個軚咧，唔會令到嗰眼燈係閂咗嘅。咁但係咁啱嗰下咧，扭完之後咧，嗰眼燈係閂咗。一路 keep 住望住眼燈啦，望住啲車啦，咁就唔好個眼咧，我眼信號都閂咗。咁好彩喺佢喐手之前，我見到佢嘅手已經飛緊過嚟啦。咁咧，我係即刻撻翻着嗰個信號燈，然之後咧順利咁樣轉左咗嘅。咁其他嘅環節咧都係一切正常嘅。咁我心諗，呢兩樣嘢都好似係大忌嚟嘅喎。咁好似凍過水啦，今次嘅 G 牌，諗住下次再戰咁樣。但係去到最尾佢停咗之後咧，佢又話你係 pass 咗嘅。佢話佢係講一句咧 ，You meet the ministry standard。跟住我真係心諗，哇，好驚奇啊！好死唔死咧，上網 down 個 test report 咧，其實係睇唔到佢扣幾多分嘅。我啱啱講嗰啲嘢咧，佢全部都冇扣到分。佢話我 check 少咗1-2次望盲點咁樣。今次考完之後咧，我會發覺有2個重點係需要留意嘅。就係你揀師傅嘅時候咧，你唔可以揀啲咁多學生嘅師傅，因為我由5點鐘起身啦，然之後1點鐘先考，其實隔咗7個鐘，咁我係勁眼瞓。然之後咧，亦都勁緊張，咁所以咧個表現就一定係會差咗嘅。第二樣嘢咧就係你要 confirm 你考個時間咧係一個好時間咯，
係啦，咁咧1點鐘絕對唔係一個好時間。咁我會建議嘅時間咧係9點至到12點鐘間，朝早嘅9點至到12點鐘間，明顯嘅車係會少好多好多，就唔會好似出現咗我呢啲咁烏龍嘅情況。咁咧我有咗車牌啦，咁遲啲咧就可以帶大家去唔同嘅景點，同埋咧可以進行搬屋啦。咁今集咧就講到咁多，下集見，拜拜。